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咩咧？就係種植嗰隻番石榴，係啦，番石榴咁又叫做巴樂咁又叫做雞屎果咁樣，係啦，咁就都好多名叫嘅，好多名叫法嘅咁樣，大家都明白㗎啦。咁唔同地區唔同嘅叫法嘅咁樣。好啦，今日種植呢棵咧，嗱，俾大家望望先，就明我講咩㗎啦。OK，好，跟我嚟俾大家望望。好啦，嗱，各位大家見到啦，嗱，咁嗰個根都好旺盛㗎喎，大家見到啦嚇。嗱，我依家保留個根有幾多咧？嗱，咁依家望一望咧，就起碼我一陣間掘個窿啦嚇，掘個窿，咁起碼就成兩尺嗰個闊度㗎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嗰個都好闊嘅呢條根，咁就你話可唔可以剪佢？剪佢，咁掘個窿咪細啲咯，咁樣其實就盡量做到個範圍就唔好剪到咁短啦，咁因為你剪到佢太多根咧，咁可能會有機會影響佢嗰個生長噶嘛，咁盡量留翻多少少根啦，可以接受範圍之內，同埋做到佢嘅範圍之內留翻多少少根，咁咪比較好啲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嗱，咁再俾大家睇睇整體係點樣先。咁嗱，依家咧就佢原本咧就起碼都去到成2米幾高㗎啦，嗱，大家望到啦去到2米幾高嘅，咁依家咧就2米，起碼2米半到啦嚇，咁起碼2米半，過咗2米半㗎啦，咁高，如果你移植去第二度種咧，就唔使話成棵嘅嚇，唔使成棵嘅，方便去運輸啦，或者方便去種嘅咁樣，咁就嗱，剪咗佢，剪到依家有幾多度咧？咁嗱，依家剪到半個人咁高度就差唔多㗎啦，即係剪到佢應該有依家有幾多尺度咧？嗱，剪到佢應該有睇下先，1尺2尺，走到4尺度啦嚇，即係半個人咁高啦嚇，半個人高少少啦，比半個人高少少，4尺度咁就 OK 㗎啦。嗱，咁留翻啲最主要嗰個啲枝幹啦，嗱，有啲丫叉嗰啲啦，嗱，呢啲丫叉咪可以再分，即係嗱，一個丫叉啦，咁呢個2個丫叉啦，咁下面咁佢好旺盛㗎啦，到時生出嚟咁咁種喺呢個位啦，咁呢個位咧有啲樹嘅，咁呢啲樹咧都係啲野生嘅啫，佢等佢差唔多穩定啦，我就鋸咗呢啲樹佢，咁因為依家咧佢都個光線都有喺度嘅。咁就如果你話呢棵生咗嘅話，佢可能唔夠陽光嘅，咁我鋸咗呢啲野生嘅，呢啲野生嘅樹嚟嘅嚇，都個作用都唔係咁大嘅啦，可以鋸咗佢都冇乜影響嘅，係啦，咁鋸咗佢，咁種喺呢個位啦，咁呢個位鋸咗佢之後咧，就好充足嘅陽光嗰度喎，咁樣，咁就係啦，好，咁我呢度掘個窿 ，OK，好。
好啦，嗱各位咁啊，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咁啊話咁快係種好咯喎，其實都掘到幾深嘅，都係啦，咁就即係掘個泥掘個窿要深啲啦，咁嗱，咁依家因為呢個咧就係一個斜坡嚟嘅，咁嘅斜坡咧就要即係要更加掘個窿咧更加要有技巧啲啦，住呢邊啦，同埋即係左右兩邊啦，前面呢個一邊啦咁樣，兩邊都有少少坑嘅，即係挖少少坑咁啊，等佢唔會積聚啲雨水啦，係啦，咁啊又唔會話等嗰啲泥流失啦，咁樣就等佢如果大雨嘅時候，等佢兩邊咧就會排走晒啲水啦，就第一個排走晒啲水，唔使沖晒啲泥走。第二個最主要啦，呢個就係啲水咧，如果去唔到咧就會燒根嘅。咁依家咧就確保佢咧就會排走啲水啦咁樣。嗱，再俾大家睇一個全景先。嗱，咁啊呢棵都個樹形都 OK 嘅，修剪得都幾靚嘅。咁啊都應該好大丫嘅，到時好大林㗎啦，種出嚟。嗱，要數數幾條丫叉，等我數下俾大家睇，一條、兩條、三條、四條、五條、六條、7條、8條、9條。最少有10條以上啊！因為啲丫叉有陣時咧，佢一支咧有幾個丫叉嘅，因為你可以數到幾個嘅啦，大家可以數數啦，起碼有10個丫叉。咁10個丫叉即係佢不斷咁向上伸展咧，咁就好大林㗎啦咁樣。好嗱，咁呢個位咧，暫時咧都呢個缸咧勉強嘅，咁勉強 O K 嘅，因為你啱種落去咧，呢個缸都啱㗎啦，勉強即係唔好話暴曬得咁犀利。好啦，如果佢穩定咗之後，我點做咧？嗱，我掃過嚟呢邊，俾大家望望呢啲樹先。嗱，呢啲樹係野生嗰啲樹嚟嘅，基本上係都就可以斬咗佢嘅，或者鋸咗佢走㗎啦。嗱，咁鋸咗佢之後咧，咁呢度咧就好充足嘅陽光㗎咯喎。因為番石榴咧係中意陽光嘅，咁就剪幾多樹，佢又充足陽光，咁有利佢嗰個光合作用啦。咁光合作用就係啦，咁佢又會大林啲啦，咁樣健康生長啦，咁樣係啦。OK，好係啦，咁希望大家咧留言啦，睇下有啲即係分享下種呢個雞屎果或者係番石榴嘅心得，咁大家可以咧就可以留言啦，俾啲建議係啦，咁OK 嘅係啦，咁今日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。希望大家推介呢條片啦，中意種嘢嘅人睇下啦，中意食番石榴嘅人睇下啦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